留咗成10分鐘，咁佢就嗰啲時間就少晒，咁啊少晒之後咧就咁就想話但係佢又好戇居，呢個人真係好戇居。當時佢又唔出聲，咁啊做到考完即係放榜啦，咁啊先嚟講話，哎呀考唔到喎，直頭考唔到，先嚟話其實佢喺學校就好成績好好嘅，成績好好嘅，成績係好 top 3嘅，咁啊好奇啦，考唔到咁啊，咁佢就自己講翻出嚟又話流鼻血啊，其實裏邊有10幾20題冇做，咁嘅情況咧就係咧，咁當時佢就咁我就幫佢上訴，咁但係 Education Department 回覆翻我哋話，你話自己流鼻血啊，耽誤咗咁多時間，咁證明咧咁樣，咁當時又係冇，即係其實應該就係即刻就係喺個 centre 嗰度攞，即係攞到個證明。問個考官咯，個考官見到佢咁嘛流鼻血，咁你見到佢噶啦嘛，整到啲衫又紅晒啊，又見到佢，你見到話有人行嚟行去噶嘛。俾廁紙佢係咩事噶嘛？咁就問考官攞。但係當時已經太遲啦，咁人哋當時我哋去學校問翻人哋都話唔記得，冇啲咁嘅事，咁你咪自己試睇咯。所以一定要你哋佢出嚟，你要同佢講話有冇事。咁就我即刻會同佢處理啦。你譬如第日即刻翻嚟同我講，或者當日，咁我就會我哋即刻你要聯絡個學校攞個 note。咁同埋咩？同埋咧咁嘅，另外咧。Education Department 回覆翻我哋嘅時候就話，當時 OK 你話冇做20題啦，咁你係咪有冇填到？咁佢話我有填，咁啊唔得嘅，原來呢樣嘢，原來你填咗咧，佢就會當你做咗，咁就係呢個問題就係咁當時其實應該個正確嘅處理方法就係應該佢舉手就問個考官應該我點做，咁佢就會同你講話係因為你即係可能肚屙啊，即係病嘅理由。做唔切，咁佢就會叫你唔好做，唔好做，咁佢就會寫個 note 俾你。咁嗰個Education Department 佢就會計少你啲題。譬如你60題嘅，佢咪計你40題，即係為基礎咯。嗰啲唔計你嘅。但係如果你填咗就唔得嘅，填咗唔可以。咁我哋就呢啲要即刻要做咯。嚇，咁啊呢樣嘢主要係呢樣嘢啫。主要呢樣嘢，咁我哋即係主要係呢個。咁我呢個我已經同佢哋學生都開咗會嘅。即係我揾咗個時段臨尾嗰幾日我講咗嘅，咁佢哋會知道。但係你再提一提點佢，亦都考完出嚟嘅時候就問佢啊，有咩事？咁有咩事咧？即刻總之你同我聯絡，我就會即係知道點，即係話俾你聽點處理啦。以我過往嘅經驗，就到時咩？因為呢啲嘢唔怕一萬，最怕萬一啦，係咪？有陣時你好散㗎，如果嗰個朝頭早起身見唔舒服，咁你唔會夠時間去睇醫生？唔係啊，嗰日考完佢啊嘛。考完之後先。考完佢。考完就即刻第一時間去，咁你唔使同我醫生講咁多嘅，你攞咗就得㗎啦。仲要攞咗之後，仲要同我醫生講話，叫佢寫翻幾日俾你，即係 off from school 咁樣，即係話證明你係嚴重啊嘛。寫幾日？2、3日啦。咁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唔使話考試乜都唔使講，乜都唔使講嘅。咁我哋就攞住嗰張去咩得㗎啦。即係只不過係佢 Education Department 信唔信你，但係呢啲冇嘢㗎。我有張紙佢就要咩㗎啦，你明唔明啊？咁你梗係咩啦？如果你真係有病嘅，你咪到時梗係講嚴重啲㗎啦。睇嗰陣時，你明啊？叫佢點啊咁樣。即係如果佢嘅意見係可以幾日，即係 off 幾日，咁啊即係證明你嚴重啦。咁你就有得傾咯。即係如果因為你如果錯過個機會就冇㗎啦，14日之內一定要上訴。錯過咗嗰14日就冇㗎啦，之後點都冇嘅。咁我想問咧，14日。如果我哋而家寄封信去話 change 嗰個 order 啦，即係學校 order 啦，咁佢會 confirm 翻我哋個？會嘅，佢會 confirm 翻。你最緊要就係記住話，佢一定要應該通常2個禮拜到佢會 confirm。如果冇你一定要再聯絡㗎，要再追啊！如果唔係，因為你以為，所以我就話叫你寄嘅就要寄 register。應該寄 register。如果唔係再 send 個 email 俾佢問佢 chase 佢你有冇收過我呢個信？可唔可以 confirm？咁佢會 confirm 翻嚟。要 confirm， 因為 normally 係兩個 week。係2個 week 到佢會有信嚟翻話，我哋知道你轉咗啦。係轉咗啦，咁我哋會 put into record 之類。係通常寄信啦，定係寄信嘅？寄信嘅，好多時寄信嘅，即係佢會俾翻封信你。OK。咁你就即係主要係呢個啫。咁呢就記住叫佢有乜嘢 problem 就即刻即係聯絡我。就即刻咩咁樣咯。咁啊主要係呢個，咁啊到時就6月30號就放榜，
6月30號到放榜。咁就通常就 email 會收到 email 㗎啦。如果你有 email 俾佢，就即刻收到 email。咁你就offer 啊 reserve 嗰啲，咁你填咗張 form 去俾佢。但係好似話佢轉咗，而家 reserve 唔知唔可以 reserve 太耐啊嘛，好似。唔係 reserve 係到今年係到12月17號，最後12月嘅17號，即係其實就係放假前，咁你就要決定啦。譬如如果你好簡單，譬如咧 ，OK 我Bomb Hill 收咗我就 James Woods reserve。係。咁你就去到12月17號咧，就要決定。咁你就要決定啦。但係如果你要決定再等，譬如等 James Woods，咁就但係冇咗。咁啊冇咗 Bomb Hill 㗎啦。咁啊當然一般人都唔會等啦。一般唔係有啲等㗎，有啲等㗎，有啲可能佢考到師後獎學金。哦。譬如有啲會咁，或者佢去嗱，我有一單 case 就係佢考到 Sydney Tech。Sydney Tech。咁就佢就 reserve for street。但係佢係爭真係0點幾分啊！佢係第3個可以入到。咁當時嗱呢啲嘢冇得搏嘅真係。當時佢就唔去 Sydney Tech，就決定搏一搏，就去 Homebush Boy。Boy。